寶哥今日做啲咩啊？今日整個好特別嘅反沙芋頭，不過咧我哋係桂花味嘅。材料芋頭啦，咁啊桂花、砂糖、水，就咁簡單。咁桂花呢個係咩桂花嚟㗎？哦，唐桂花嚟嘅。你中意靚仔嘅，你咪收咗佢咯，呢啲咁嘅邊咯，嚇。呢度芋頭係幾多啊？12度，亦都可以咁樣收，咁樣咯，咁樣落，咁樣咯。太幼身嗰啲唔要㗎嘛，係嘛？唔係你即係如果你想要改整齊啊，企理啲啊，你咪咁改咯，係咪咯？你個意思普通嗰隻係點啊？即係如果做翻普通嗰隻就唔使落呢個桂花就得㗎啦，係嘛？係啊，雞蛋，一陣間仔鹽，水滾嚇，跟住落埋啲芋頭落去，好，係啦，飛水啊！咁你一陣咧炸嗰時咧，佢就冇咁搶火咯。同埋咧，我想飛水咧，一陣我加少啲雞蛋落去，加一隻雞蛋撈個芋頭落咧，炸出嚟咧金黃色，同埋香又香啲嘅。人正常有冇落雞蛋㗎？哦，冇所謂嘅。你中意啫嘛，係咪先？係啊。最緊要嚟講咧，你話是啫，目的係煮俾屋企人食噶嘛，開心就得啦，人哋嚇。咁啊，做呢啲咧反沙芋頭咧，最好咧就係咧檳榔芋頭啊，檳榔芋頭最正。即係我個人認為嚇，檳榔芋頭，佢好粉嘅，粉得嚟咧芋頭味咧好，即係點樣講咧？個粉得嚟咧個芋頭味好濃嘅。好 ，OK。好，倒起佢。好，倒埋雞蛋落去。咁咪撈啊！撈佢咯。哎呀，唔怕，照撈咯。有啲你又似你啦。跟住倒埋啲油落去。其實咧，有啲人咧就中意咧落少啲粉嘅，係有攞少啲粉咧，佢黐嗰啲糖，黐嘅糖漿一陣咧就多啲嘅，係咁樣嘅，咁你都可以噶嚇。我哋唔使多，少少得啦，可以咁樣都得。大概1湯匙，一匙羹仔到啦，少少啫，係咪？你可以落可唔落嘅，呢啲冇所謂嘅。我得，即係黐咗就會靚啲係嘛？黐多啲咯，一陣個芋頭嗰時咧黐個糖啊，黐個糖啊黐多啲咯。嗱，筷子有泡嘅，嗱佢溫度都差唔多，都可以嘅。唔係我驚佢有啲咩啦啊！嗱，可以開始啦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你見唔見到先？嗱，係啦，嗱，係咪可以浮上嚟先得啊？唔使，佢未咁快泡嘅，我刪咗佢先，佢未有咁快㗎。佢因為佢生啊嘛，係嘛？所以你依家我熄咗火先，我費事一陣咧佢黐咗底啊！快手少少落晒佢。嗱，我哋輕輕地推一推佢，即係你落嗰時咧，你個溫度咧落嗰時咧，有個筷子掂落去咧，佢有啲好似啲即係啲嗰啲油花咁樣咧起泡咁樣咧，咁啊差唔多噶啦。呢個溫度已經有120幾至130幾度啦。炸要炸佢幾耐度啊？炸佢幾分鐘度啦。你見到佢浮起身，即係浮起佢應該就基本上都差唔多。咁你亦都可以咧，你用個牙籤又好，竹籤又好，篤一篤佢，篤得你嘅篤得落得噶啦，篤得落軟身就得噶啦。嗱，你開頭咧大火先，開頭大啲火都唔怕，嚇。你平時呢個菜冇做嘅係咪？我客人訂我先做嘅，一般我都唔做嘅。佢哋係咪話好花時間啊？呢個菜呢個都花時間㗎，因為你唔可以整定㗎嘛。嗱，啲芋頭咧，最緊要揀呢啲咁樣咧，有啲青嗰啲咧，咁呢啲好粉㗎啦。如果尾嗰啲咧，有啲紅紅地色嗰啲咧，你就盡量冇用。嗰啲分分鐘係生水啊，會生水。生水即係點啊？生水即係已經咬落去硬骨骨嗰隻啦。哦，啊 ，Jenny，嗱你鏡頭拉近啲，嗱依家開始啦。
嗱，開始佢浮啦，一浮上嚟就 O K 噶啦。佢浮上嚟嗰啲咧基本上都差唔多噶啦，即係佢已經輕咗啦，入邊冇乜水分啊嘛。係啦，嗱，你可以咁樣嘛，自己篤下佢，爭少少，爭少少。我就唔中意太長嗰啲咯，因為有時太大嚿，我感覺食多啖就好滯咁樣。喂，如果你太過大嚿咧，點講咧？人哋食嗰時咧賣相又唔好睇。係啊，如果你知道啲靚女們嗰啲，難聽一句説話，個嘴細啲啊嘛。係啊，啊，你咁大嚿咁樣點咁樣點食啫？係咪啊？你唔係，比如啫，唔好意思啊。好講笑啫，講笑。你好似比如咁講嘅，你想長翻少少咪靚仔咯？呢啲咁其實 O K 㗎啦，呢啲咁嘅形狀，中意食嘅咪食多2嚿啦，唔中意食咪1嚿2嚿紙咯，係咪先？係嘛咁啊係嘛？141度啫嘛，油溫係嘛？我即係唔使太高溫嘅。唔使你太過高溫嗰度炸到個窿咯，都未得。佢意思就係話咧，我頭先加隻雞蛋，即係佢食落去嗰時咧，佢有啲蛋香味啲芋頭，係係啊，嘛？嗱呢啲冇話我正唔正宗嘅喎。係啦，咪一陣啲人各施各法啫嘛，冇乜所係各謂，施各法係，真係冇咗。冇乜所謂嘅真係。係啊，咪一陣又話，哎呀，你又話咩正宗？我從來都唔夠膽講正宗。煮嘢食我其實我都覺得應該係自由發揮嘅，冇乜所謂嘅。自由發揮，有啲人咧中意甜啲嘅咪甜啲啦，係嘛係啊，？有啲人中意落玫瑰花都得㗎，係啊，冇所謂㗎，係嘛？有時變一變喎，試下唔同嘅你嘢。亦都可以嗱咁難聽一句説話，喂，我依家玩個桂花，我亦都可以玩個咩㗎？嗯喂，嗰啲隻叫咩啊？士多啤梨都得㗎，攞新鮮啲士多啤梨咧切咗之後咧，係好正啊！我都整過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都得㗎。不過又又講咗出嚟啲，總之唔講住啲。又做招牌菜啦要。不過好耐啦，依家冇整。一樣嘅反沙芋頭，係咁樣咧我就加幾粒士多啤梨切粒，係啊，咁啊差唔多得嗰時咧，就擺埋落去。嗯啊，跟住咧再打一粒到咧，嗰啲嘅咧整好晒啦，擺喺面頭嗰度，係啊，個色彩咧好靚嘅。冇咁白咯，冇咁白晒。冇錯啦佢又嗰啲係咯紅得嚟咧，我即係好似雪白個紅得嚟，又有隻雪女透紅咁樣嗰啲。嗱，係嘛？而家好輕鬆篤得落啦，嗱， ，OK，佢浮起上來，咁你好輕鬆咁樣篤落去，嗱，咁樣就 OK 啦。係咁就 OK 噶啦。基本上咧，佢浮起上來咧，差唔多得噶啦。咁啊咧，最尾嗰時咧，你又開大啲火，咁啊逼一逼啲油，嚇咁樣。而家開大啲火噶啦，開大火幾耐到啊？估計你半分鐘。 1分鐘多啲都唔怕，將嗰啲入邊啲油咧逼咗出嚟先。嗯，等你一陣食落去咧，入邊啲油咧唔會含即係含住啲油咧太過多，太過多嗰頭咧，你食一嚿半嚿唔想食。咁如果家庭觀眾唔想炸都冇辦法噶啦，係咪？一定要炸噶啦呢個。你反沙芋頭通常咧炸啊比較過癮啲咯，係咯。空氣炸，炸唔知得唔得咧？唔知得唔得喎？有冇觀眾知道啊？有觀眾知道嘅話，不妨留言啦。係咯，空氣炸得唔得啊？反沙芋？我驚啲芋頭一炸，可唔可以變啲白辣咧？唔知喎，我都唔知啊。因為我都冇用過空氣炸。係咯。好 ，OK，搞掂，倒起佢。好。下啲水落去，嚇，開火，呢啲要煮耐唔耐㗎？而家好快啫嘛。好，OK 啦。哇，我哋落2糖到啦，輕輕地搞佢。你而家整呢個要唔要炒到佢變色㗎？唔使，我就如果你變咗色咧，變咗呢個色咧，嗰糖就唔靚噶啦。即係就變咗紅燒肉嗰種㗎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即係咁樣搞咧，佢又唔會點樣變色嘅。嗱，咁我都問一問啦，因為依度啦，即係寶哥我依度都問一問啦，因為你而家咁樣炒啦，佢個色一變啦，就係即刻變㗎嘛，係嘛？係啊。咁通常係點樣情況下，點樣先知道係啱啱好咧？嗱，你轉頭要睇下就睇到㗎啦。你要去到嗰個程度。好，依家仲未啊，依家仲係好似水咁啊嘛，水溝糖啫嘛，依家你唔緊要啊，你佢邊咧唔燶咧，
即係唔少少微黃咧，你咪唔使搞啦。嗱，依家都未得，依家都未得。嗱，依家仲係稀嘅。咁樣你炒呢1比1咧，比較穩陣啲嘛。糖再多啲咧，你容易咧即係點樣講咧？好快反咗沙，變咗咧一粒粒嘅咯。嗱，依家好似嗱，我而家可以加埋落去。好，佢話呢度係1兩啊。係1兩。你中意桂花味濃啲，咪你可以加多啲。嗱，係咪好香嘅桂花味？得未？係。嗱，差唔多啦。我睇住都攰咯。唔攰咩啫？隻手啊！你做俾中意啲人食嘅，點會攰啫？做俾屋企人食點會攰啫？應該開心先係啊嘛。各個啊攰啲定係呢個攰啲啊？哦，就冇乜所謂嘅，即差唔多啫。總之做得開心啫嘛，你話是啦。差唔多啦。嗱，你可以熄咗火啦，呢個時候。好。啊，倒埋落去。啊，跟住攪下佢。最好咧離鑊。離鑊嘅意思即係咧，佢凍嗰時咧就好快脆。咁離鑊啊！即係而家等佢結翻，變咗，佢一凍咗變咗反沙。嗰隻芋頭咧又唔可以浸得太過腍個頭啊！浸得腍個頭咧，你兜兩兜咧，佢就散晒咯。咁啊，呢個時候搞快啲。一係喎。嗱，搞掂啦。都幾得意喎，原來係咁樣整嘅。係啊，咁啊搞掂啦。即係你唔想黐咁多糖嘅，你可以唔落粉都得。有啲人中意食芝麻，可以加啲芝麻。好，咁樣得啦。啊？好似冇見過有芝麻。有，我有時都會落芝麻嘅。有啲人中意食芝麻都可以加啲芝麻落去。哇呵！插到花上。搞掂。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桂花反沙芋頭。